Hello，又係我 Morina。嗱，我今日同大家咧分享呢個例子咧，就係關於肺炎死嘅。咁佢係邊個呢？咁佢係前新加坡總理李光耀嚇。咁我哋望一望佢個八字先。咁佢係1923年9月16號，咁就係癸亥年啦。咁個月份呢，就係辛酉月，而個日子呢，就係壬辰日。咁三條柱咧，你睇到呢，主力係有啲咩五行呢？係金同埋水。呢個辰咧都係呢個水個庫嚟嘅，咁啊變得咧就差唔多全盤水，咁又冇佢時間啦，咁啊唔知啦。咁但係咧，咁我哋睇睇，因為佢係喺新加坡啊，咁所以咧就個環境咧就已經係好火嘅環境，所以變得咧佢可以喺嗰度生存啦。好，咁佢係屬於強水，咁於是佢用神當然第一就係木啦，第二就係火啦，咁第三就土，咁土可以係第三用，亦都可以係第三忌㗎。咁忌神當然係金同埋水啦，咁佢幾時出事呢？佢係其實喺呢個運啦，已經啱啱開始踏入92歲呢個運呢，就辛亥運。咁你睇到呢，就係金生水，所以呢個時候呢，其實佢呢個運都唔好嘅，因為佢係忌嘛，忌水。上一個運82歲呢，壬子都係啦，全盤水，所以佢幾時呢？佢好運呢，就係由22歲呢度一路去到72嘅，即係81歲呢一段時間呢，佢係非常非常之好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望一望咧，佢係2015年2月5號咧就確診咧，就話佢有呢個肺炎咁樣。咁可以喺度睇到嘅，睇下佢因為嗰陣時個運咧就已經係喺個水個運啦，金水，跟住個日子嗰日又係水。咁你見到個年咧係月未，未係土嚟噶嘛？土咁強個土啊，土係會咩？會生旺啲金，金又會生佢個水。咁所以變得我咪話呢個土有陣時係用，有陣時就係忌嘅，就係呢樹啦嚇。好啦，咁佢2月5號出事，知道咗自己有，佢嗰時已經用呼吸機噶啦嚇。咁但係去到咧3月17號咧就開始咧比較大惡化啦，因為佢有感染到啊。咁你會望到噶。但係2015年咧又係月尾年咧，咁跟住嗱月份咧呢個係己卯啦，日子咧就係壬辰啦。咁呢度睇到啲咩咧？嗱，好多嘢嘅其實辰咧，我哋已經係講係辰自刑啦。咁辰自刑佢係忌土嘅咧，第三用咧對佢嚟講都係唔好噶啦，因為自刑個土會再生旺啲金，呢啲金咁強個金咧，啲金自然又會生旺啲水嘅。咁所以呢度呢個時候已經係唔好，不特止你見到啊，佢有個卯，呢度有個未，卯未佢個運係咩？亥啊！亥卯未係會木局，嗰個木係非常之強，咁係好嘅喎，對佢嚟講，佢中意木噶嘛。不過你見到呢個係卯咧，就同呢個咩？呢個酉咧係沖嘅。咁佢沖咧，記唔記得我成日都講，你沖到佢呢個係佢嘅咩？忌神嚟噶嘛，衰神沖旺，旺神發。即係令到佢呢個酉咧，仲更加強啲，即係個金仲更加強嚟生旺佢啲水，咁咪好唔平啦！即係話你啲水咁強，一滴火都冇啊！你喺呢個八字係見唔到火嘅，個運又係冇火嘅，當日啊都係冇火嘅，咁所以咧就令到佢呢度其實嗰陣時點解話佢感染到啦？個肺炎感染到啦，咁就因為激旺咗呢個金啊嘛嚇，好啦，咁去到真係3月23號，佢係死喺呢個時候嘅，年月日時呢個時候，咁你都望到嘅年月日時有丑有戌有未，丑戌未土嘅三刑，三樣嘢喺晒樹，土嘅三刑會令到咩強啊？土強咯，土強之餘咧，到金都會強啦。即係呢啲金又會強咧，金強咪亦都令到佢個水咪又係強，咪又係火嘅平衡咯。即係佢要嘅五行木火冇，唔要嗰啲金同埋水，咁亦都係噶。你見到嗱，呢個咪係木啦，卯啊嘛，卯未又係亥啊嘛，一樣啊，嗰個年同埋月啊嘛。咁佢係一個木嘅局，本來好噶嘛，都係。但係我咪話呢個卯又係同呢個酉沖，咁咪變到咪卯酉沖咯。沖咪就係將嗰個金沖旺，水又到生旺，但係火就冇咯嚇。咁所以喺呢個八字嗰度，我哋好明顯咧，就係睇到當我哋有沖嗰時，我哋真係要處理佢嘅。佢而家就係沖起咗佢呢個金，沖起咗呢個金，令到個金強嘅話，再生佢啲水，水越強，火就越冇，咪唔平衡，咪就係個火又唔平衡，水又唔平衡，
咁佢而出事咧就係個肺嘅事，因為係個金嘅問題嚇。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你有興趣咧，根本上譬如話我哋喺呢個八字啦、排運啦、講天光啊、地支啊、雙生雙克呢啲，全部就喺嗰個八字 BB 班嗰處咧，你可以學到。咁你話如果你又想知道健康嗰方面咧，我哋個內臟啊，咩內臟屬於咩五行咧，就話個八字健康嘅網上課程啦嚇。咁全部都係喺上邊呢條 link，你可以 click 入去咧就可以睇到噶啦。咁亦都可以咧，如果你又中意再學八字嘅應用或者係八字嘅進階嘅，你可以學盧恆立師傅，跟住佢亦都有呢個風水嘅應用同埋風水嘅進階嘅，全部都係上面條 link，你 click 入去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噶啦嚇。亦都有我哋嘅課本萬年曆，亦都需要嘅，因為你上堂嗰陣你需要起我哋嘅八字排呢啲運咧，全部都需要萬年曆去幫手嘅。OK 嚇，今日係講住咁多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，拜拜。